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就係做貓 Sir 投資嘅大市前瞻嘅節目啦。咁啊過咗個禮拜咧，咁啊成交咧都有啲活躍翻嘅。咁我哋呢度就去講講下個禮拜我哋要注意港股有啲股份咧應該點樣睇，同埋咧有啲股票咧就應該可唔可以反彈咧？我哋都會解答一下觀眾網友嘅留言。咁啊，大家唔需要擔心啊，留意住我哋嘅節目咧，應該可以俾到一個投資嘅方向俾大家，尤其是港股啦。咁所以大家咧就唔需要話心慌慌。咁啊，大家記住咧睇我哋影片咧就睇到最後啦，並且訂閱我哋影片，分享俾你朋友去睇，幫到你亦都幫到其他人。咁啊，大家一齊賺錢咧係非常之開心嘅事，所以喺呢度叫大家啦。多多支持啦！咁港股其實去到26,749點咧，其實有升翻上去，回穩翻。咁但係咧，應該就跌唔落太多噶啦。但係會有啲假動作嚇下啲散戶啦，大家就係拋啲貨出嚟啦，引起恐慌係大戶成日做嘅一件事啊，但係我哋唔好俾大戶呢啲咁嘅假動作呃到啊嘛，係咪？咁所以你睇我哋貓 Sir 投資嘅節目咧，我哋會話俾大家聽咧，有啲股票你真係唔需要擔心，有啲咧你就真係見到佢有幾遠行幾遠啦。成交額2408億，其實都唔細噶。如果你想掌握最新嘅港美股、加密貨幣以及商品嘅投資交易策略嘅話咧，記得訂閱我哋貓 Sir 投資呢個 channel 啦，同埋記得點讚、分享以及喺下方留言，多謝大家支持。咁我哋好開心啦，喺1月22號晚，我哋當晚咧就有成30位嘅嘉賓朋友啊，出席咗我哋貓仔 Sir 呢個頻道第一次搞嘅線下活動啊。咁呢個線下活動係完全免費啦，就講俾大家聽一啲叫做即食嘅交易術，同埋我哋喺交易股票、黃金上面需要留意嘅嘢。咁啊，亦都當中解答咗我哋現場朋友嘅問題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啊，地方就比較空間有限啦。咁啊，有啲觀眾或者有啲朋友咧係報咗名未必嚟到嘅，唔緊要，我哋咧之後會仲有一場嘅。咁啊，好開心啦，因為喺疫情之後咧，我哋都未同大家見過面。咁當然啦，疫情前我哋呢個頻道都未成立啦。咁所以我哋希望喺嚟緊2026年開始咧，就搞多啲呢啲嘅線下活動啦，同埋去同大家剖析啊，即係一啲交易上面嘅心得，買賣股票啊、美股啊、黃金啊、指數啊呢啲咁嘅內容上面嘅注意要點啦。所以我哋呢個即食交易術咧係可以即食嘅。咁當然實際內容係咩咧？你要嚟聽先知啦。咁啊，好開心當日啦，都大家可以聚首一堂啦。因為我哋個 channel 成立咗咁耐咧，都有好多網友啊，同埋我哋嘅觀眾咧都問我哋有冇一啲線下嘅活動或者線下嘅講座可以搞俾大家去睇嘅。當然有啦，嚟緊仲會有嘅。咁所以大家把握機會去報名啦。我哋裏面嘅內容咧非常之豐富，同埋係好實際應用到你即刻可以帶得走嘅一啲 tips 嚟嘅。咁啊，當然啦，下次我哋搞將會更加多嘅產品範圍啦，港股、美股啊，同埋我哋嘅心水 tips 應該係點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去講嘅。咁嚟緊我哋唔係淨係一樣開咗你唔係淨係一樣，大家聽完一次開開心心啊算咁，唔係噶，我哋都會搞好多，甚至我哋會搞一啲茶聚啦，俾大家一齊參加。咁啊，所以你未訂閱我哋貓 Sir 投資嘅朋友咧，記住訂閱，留意住我哋公布下一場會致富證券尖沙咀分行舉行嘅。你仲喺度睇住個市況後斗，係咪覺得港股好難玩呢？買親都跌，賣親就升喎。其實唔係個市難玩，係你做方法太夠啫。如果你想喺2026年馬年一開波就贏喺起跑線嘅話，咁你一定要聽下我嚟緊呢場免費講座啦。我係貓仔 Sir，今次我會親自教你我套即食交易術，唔使你睇幾百個指標，我教你點樣用最簡單嘅 K 線同分號，做到輸9次都仲有錢賺嘅秘訣。仲有啊，
今次最重磅嘅係我會現場獨家講解馬年港股爆升潛力股清單，邊隻股有機會翻倍，邊隻係馬年嘅黑馬，我會喺現場逐隻拆解俾你聽。呢份清單出面係絕對揾唔到嘅，記住啦，日期係2026年2月5日星期四夜晚7點半至9點，地點係尖沙咀柏利大道致富證券嘅分行。我同你講啊，我呢啲實戰嘅嘢平時好少公開講嘅，今次係免費講座，所以反應一定係非常之熱烈。我哋會場座位真係非常有限，滿額即止啊！遲咗報名就真係冇位坐啦。想喺馬年翻身，想知邊隻係爆升股，即刻撳下面個連結報名，或者直接 scan 我哋呢一個 QR code 報名啦。2月5號尖沙咀見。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啦，睇到港股嗰個成交活躍緊啦。最近20日呢個北水淨買入呢就618億，咁呢個數字係唔細啦。咁啊，其實都比之前累積多咗嘅。咁啱啱嗰個禮拜呢就個市呢就挫咗少少，因為有關於 Donald Trump 話要佔領格陵蘭呢一個外交事件啦，同埋又話要對歐盟徵收唔同嘅關稅，嚇親個市。咁個市呢，包括港股、美股呢，都曾經係碌過少少，黃金就升得好勁嘅。咁但係如果你淨係港股範圍呢，你如果淨係睇消息啊，或者睇人哋講嘅 tips 去睇一啲股票，有機會咧 miss 咗好多嘢嘅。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今集咧，我哋想講一啲熱門大家關心嘅股票。其實我哋呢度咧就睇翻阿里巴巴啦，9988咧，你深港通、滬港通其實個成交都有，都係沽出嘅。咁啊小心啦！阿里巴巴9988，滬港通淨流出5.95億，深港通呢方面咧就沽出8.95億，話呢個數字咧加埋有成14億噶啦，其實都唔細啊！騰訊淨流入3.96億啦，滬港通。寶寶馬特淨流入4.8億，中國移動啊，真係移動城堡咁滯啊，佢個城堡開始滑落啦，就沽出6.22億。跟住咧，我哋要睇咧就係深港通咧，寶寶馬特咧又淨流入2.68億，咁呢啲數字其實都唔細嘅。咁不過咧，佢淨流入多咗，係咪代表佢要升咧？千祈唔好就咁睇呢個數字，就以為佢有得升嘅。咁我哋喺一個貓 Sir 即食交易術第一次嘅講座裏面，我哋都講過啦。其實呢啲嘅表徵我哋係要睇，但係咧有陣時我哋個股票裏邊個基本因素同埋結構形態、走勢形態，我哋都需要去睇嘅，並且就唔好 miss 咗一啲我哋覺得應該特別留意嘅強勢股。咁我哋亦都會喺講座裏面咧係有講過下噶啦，遲啲咧大家會知得更加多，所以咧快啲去報名我哋嗰個喺2月5號舉行嘅貓 Sir 即食交易術裏面嘅講座，亦都講埋馬年港股潛力股清單有啲咩股票嘅，大家記住留意啦。咁你睇翻恒生指數咧，我哋嗰個走勢咧，其實我哋都仲係喺我哋上升軌啦。不過我諗有啲人咧係擔心，今年開始又升得唔係好多，升過咁上下27,200，咁跟住咧又打翻落嚟咯噃。咁係咪27,000點咧係有一定嘅沽壓咧？的而且確有一定嘅沽壓喺度嘅。咁但係特別咧，我哋睇到27,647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喺呢4年裏面咧係都未到過呢個位置。咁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所講嘅0.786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如果要突破佢咧，上翻去3萬點先至叫做合格嘅。咁但係咧，依家就仲係模糊緊啦。你睇，如果我哋呢度睇個禮拜開始慢慢進入我哋所講嘅期指結算階段咧，小心個市就會好浮，就係挫得好勁。尤其是咧，大戶要做好一個轉倉嘅價位咧，我哋就特別留意佢究竟係推高去翻27,300去轉倉定係點噶啦。嗱，我哋希望咧就個市啊，當然繼續升啦。咁但係咧喺呢度我哋都有啲嘅風險管理喺入邊，例如如果佢跌翻多500點嘅，你啲貨點嘅咧？同埋要留意一樣嘢，你係長線、中線定短線交易？因為如果你係長線交易嘅話咧，你話喂，我唔係噶，貓仔 Sir，我唔係短炒，我而家係揸啲貨咧，揸得好長嘅。咁你要留意咯，我都喺我哋嗰個 group 裏面講過咧，就有啲位係我哋所講嘅叫儲貨階段啦。即係如果你話港股要大調整去翻2萬點呢啲位置咧，似乎會比較困難少少因為呢個大調整嘅都係因為上年嘅特朗普嘅關稅出台嘅時候出現咗嘅。咁但係港股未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跌幅咧，所以我哋都唔好睇得咁淡。尤其是我哋所講咧，尤其是上落1000點咧，
係真係會有嘅啊。咁呢啲先至可能係正常嘅一個市場嘅一個結構形態咯。咁你唔會淨係上就1000點，就跌咧就跌唔到1000點，咁唔會嘅。不過咧，港股嚟緊個時間咧都係大漲小回，反而就係呢啲小回格局，你留意翻邊啲股票你係未夠貨，邊啲股票咧你仲係覺得睇好佢嘅，你就要去集中注意力夾實佢。咁同埋咧，我哋就用埋我哋嘅獨家智能投資機械人 MoBot X 啦。咁我哋就去講翻裏面嘅框架內容啦。咁我哋睇到佢個升跌節奏咧，我哋基本上可以有一個有跡可尋嘅掌握喺入邊嘅。嗱，你譬如睇翻我哋講緊2026年1月2號開始日線圖出現個 up。嗱，呢個 up 咧，其實佢唔係 up 得好上嘅，但係佢都係 up 噶嘛，係嘛？不過咧，佢真係跌唔穿咧，我哋所講嗰啲咧 KNN 線啊，綠色呢條。咁變咗咧，我哋咧即使跌得最多係嗰日26,397跌，嗰日咧360、360、300幾點嗰啲位置。嗱，呢啲位咧反而咧佢未必大戶俾你去鬧到貨，所以大家如果想買平貨咧，你唔好真係要等佢跌到你覺得喂去翻24,800我又買啦吓，咁啊應該唔會嘅。尤其是而家呢個情況嚟講咧，睇個勢都好難跌翻落24,900添啊。不過咧，如果佢跌翻落去呢啲位置咧，就係我哋所講港股大特價時期啦。咁啊，大家如果大特價手頭上仲有現金嘅，你就可以考慮自己去部署啦。咁當然啦，我哋睇翻小時圖嘅 MoBot 咧，其實咧仲要繼續去發上嘅。琴晚夜期都升咗，我哋所講啦，升咗54點啦。咁所以夜期嚟講呢個數字咧，預計星期一都係會有一個開市嘅時候一個上升嘅。咁啊，大家要特別留意啦。咁啊，當然啦，我諗開市嘅時候咧，港股可以夾到26,900點都唔出奇。好，跟住我哋睇下隻9988。9988咧就有朋友去問我哋啊，喂孖仔 Sir，我依家係165蚊嗰啲位有買貨，跟住咧佢問咧啲貨未入夠，跟住佢問我應該咩位置入啦？咁啊同佢講咧，就之前嗰啲位置咧就係160蚊，坐緊162至163，咁的而且確佢真係跌翻落嚟喺呢啲位置咧係有得俾大家去追貨。當然我哋冇投資買賣建議啦，純粹係朋友去解答佢嘅問題，我亦都冇叫佢買同買嘅。咁啊，大家亦都係咯，冇叫你買同買。不過我哋喺個數據形態上面，我哋睇到咧160蚊咧去到159蚊呢啲真係幾靚，尤其是163呢個位置點。咁點解咧？我哋用咗一個 FVG 嘅一個回調格局去睇翻佢係究竟點樣去做出嚟啦，同埋跟住點樣去有啲位咧，大家係可以兜到貨啊！咁所以喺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要學習喺揾一啲強勢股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揾到佢嘅有利嘅地方，然之後咧就喺嗰啲位置去加倉或者增持啦。咁我哋唔係話阿里巴巴係唯一隻你要增持啊，亦都冇咁講過，亦都冇叫你增持，只不過喺結構上面咧，我哋講過阿里巴巴，你喺周線角度睇呢啲，佢出現咗一個 cup and handle，咁呢個喺我哋嗰個即食交易術裏面你都講過咁啊，當然啦。仲未係完結嘅，咁有人喺1月22號嘅即食交易術當日現場問過貓仔 Sir， 佢目標價阿里巴巴去到幾多咧？咁我已經解答咗佢個問題啦。咁如果你有出席啫，亦都聽到所講噶啦。咁當然啦，其他嘅內容咧，我哋都會繼續補充嘅。我哋唔會淨係話當日講嗰啲內容，我哋就唔會更新，我哋會繼續更新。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一次講咗內容啦。咁報名名額有限啦。基本上呢啲咧，你如佢真係阿里巴巴咧，佢沽出咧冇所謂啊。你睇佢個日線都係非常之強嘅呢啲出現咗 up 咧，突破咗下降軌呢啲 up 咧，其實就真係唔需要擔心。不過咧，係你想中線食一浸先啦，定係你去到長線再食一浸咧？咁呢啲咧就睇你個貨量。你話我有成10手阿里巴巴嘅，咁你就可以慢慢做。喂，你得1手阿里巴巴，咁你做唔到其他嘢嘅，係咪？即係你得1手，你可以調動嘅空間係好少，因為你個貨量唔夠多啊嘛，係嘛？所以呢啲係有啲分別嘅。好啦，另一隻咧要講咧就係我哋嘅騰訊700。騰訊700咧呢隻我哋要特別去睇，點解咧？咁有朋友亦都問啦，就係話630蚊平均價入咗好多，話咁可唔可以升翻630蚊嘅？咁基本上我覺得係可以，只不過中線亦
時間先至可以上翻630蚊啦。咁如果我哋而家睇騰訊700佢嘅股型結構係咩？嗱，首先佢嘅估值咧係 OK 嘅，因為佢做嗰啲叫做遊戲呢啲嘅板塊咧，依然都係佢嗰個增長嘅成間公司增長嘅潛力嚟嘅。只不過咧就係佢而家喺600蚊邊緣跌穿咗去到595蚊，咁有啲人有緊張，600蚊點算啊？升唔升得翻呢？咁樣咁我哋可以奉勸呢啲朋友係唔需要擔心嘅。點解咧？始終佢仲係我哋所講嘅572蚊、571蚊呢條牛熊線嘅上面啦。咁但係有啲人會擔心會唔會跌到571蚊、572蚊嘅？呢個機會咧，其實可能未必太大啦吓，因為呢個位置咧，我哋所講嘅用漲跌屋嘅 AI 去判斷咧，佢落咗嚟呢一個位置咧，0軸以下，即係空軍力量大過多軍力量，但係有少少想咬翻上去。咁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慣啦，但係高無論點都好咧，騰訊佢呢啲令到大家散戶冇耐性撈貨嘅時候咧，反而呢啲位置你就要諗下，你應唔應該太過恐懼啦？我就覺得唔需要嘅啦，因為你見到我哋呢個嘅小時圖咧，見到咧開始有少少嘅支持喺度啦。嗱，之前596蚊跌穿咗啦，係咪？咁但係佢有機會喺呢度嗰個位置去翻我哋嘅黃金比例咧，呢個位置就602蚊啦，有機會都係要去反彈翻嘅，因為之前有幾次跌過落嚟噶啦。嗱，第一次咧就係12月10號，第二次咧就係我哋12月17號，第三次咧跌過落嚟就12月30號，第四次咧就係我哋呢幾日嘅時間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話騰訊嚟講咧，呢啲幾個鐵位咧，佢真係跌唔穿咧，我哋就真係擺呢一個作為一個重要指標，就係596蚊呢個位置。嗱，當然啦，你冇 RoboX 嘅，你如果就咁憑肉眼，亦都冇交易術幫助咧，咁你就真係避唔開呢個咁嘅跌浪啊！你啊只能夠繼續630蚊係咁撈底，係咁撈底，係咁撈底，撈到個底咧穿埋600蚊，你都未必可以繼續撈得到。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真係可以俾大家去一個參考，就係唔需要太過緊張佢啊，究竟係上唔上得翻600蚊？我覺得呢630蚊呢啲咧，你就中線嚟睇咧，等佢升翻係冇乜問題。但係你話你短線要升翻630蚊，咁當然有困難啦。佢亦都唔會話一個禮拜升翻上去啦，係咪？咁呢啲咧就係話我哋喺交易嘅一隻股票嘅騰訊呢啲係咩嚟噶？優質股嚟噶嘛？騰訊呢啲係咩啊？都可以話強勢股嚟噶嘛？係咪？咁呢啲咁嘅優質股、強勢股，點解你唔學交易術先至去買呢個股票，而你憑感覺買咧？係咪？所以我哋有陣時就話知識係需要去更新嘅。我哋用一啲交易術嘅內容咧，去學翻點樣可以判斷個市況，究竟咩位置入，咩位置就唔好入，咩位置你要去撈底，咩位置你就唔好撈底。咁所以咧，大家真係有興趣嘅，join我哋交易術嘅內容啦。同埋最緊要知一樣嘢咧，就係你 RoboX 4小時單咧出咗咧，呢啲咧其實都唔係太理想嘅尤其是喺1月19號4小時嘅時候，9點半開始出現一個單，咁即係話佢呢個位置預計佢真係有一輪嘅沉底即係股票價格未必即刻個反應去升之餘，但係佢真係要去調整啊嘛，係嘛？究竟呢個係調整定係大插底咧，定係洗牌咧？咁啊，現階段係講一個調整嘅啫。同埋你睇下，如果我哋用埋嗰個漲跌屋 AR 嚟睇咧，其實都係一樣啦，都係冇乜力嘅不過佢都 keep 住喺0軸線以下，咁啊，真係暫時上升空間都唔夠住，不過要等待啦。呢啲就嗱，跟住咧我哋睇3690啦。喂，3690又係一樣嘢，又係 keep 住100蚊樓下。嗱，100蚊樓上我真係冇力噶啦點解咧？佢個重貨區係101蚊，呢個好多嘅位置係沽啊。咁到其時呢個位置咧，其實佢會跌穿嗱。當然啦，依家嚟講咧，美團咧佢4小時圖 RoboX 喺呢個單嘅信號嘅時間咧，佢真係仲係一個叫做冇力上小時圖更加唔使睇啦，小時圖係嘛，仲比較差少少啦。咁佢嗰啲內卷嗰啲嘅競爭未解決咧，其實美團都未有一個升值嘅可能性嚟嘅。你最多話以前美團呢間公司就係用銀紙燒錢嚟到去攞個市場佔有率，但係你燒錢燒得咁多嘅話，燒咁耐都冇錢賺，間公司都係賺唔到錢㗎喎，係嘛？燒錢可能都係權宜之計嚟嘅啫
咁所以大家要特別要留意咧，美團呢隻咧，你話 ATMXJ 咧，佢同話小米咧都係差差地㗎啦。如果我哋睇埋個周線圖咁清楚 ，Roblox 啊出現一個單啊，咁啊呢啲你話新經濟又好，或者過去嗰幾年、嗰10年上升勢頭好強嘅一啲嘅股票都好啦，呢啲咁嘅程度咧。應該個生意模式其實係要轉變啊！你唔可以淨係話送外賣啊，吸佢個大數據賺錢噶嘛，係咪？仲有一個問題啊，我哋睇埋個月線圖啊，3690咧，佢個月線圖出現咗個單啊，哇！呢個單咧真係可以睇少噶吓，呢個單咧睇下佢嗱，當然唔希望佢跌到57蚊啦，不過咧大家如果要撈底嘅話咧，你要小心咧，就係佢個底可能未出現啦。跟住我哋睇下小米1810咧，又係嗰句啦。我哋話唔係判佢死刑都好啦，佢自己都走去個刑場俾人哋槍決啦，係咪？即係你睇翻呢個36蚊呢個位置，36個1毫8又守唔到又穿咗嗱，而家叫有機會反彈嘅，因為呢個係黃金比例位置嘅。咁啊36個1毫6咧，佢要守住，但係其實佢個勢頭都唔理想。佢已經唔係一隻強勢股，你睇下一直派貨以嚟派咗咁多，實際上嚟講，我哋用翻美團咧，佢喺呢個位置咧，周線個角度嚟睇咧，2025年4月開始進入一個跌屋，即係話咧，其實2025年4月開始咧，佢已經莊家派收齊貨，慢慢準備出貨。而家真係話俾你聽咧，其實佢就嚟出貨出1年啦。而家幾時啊？而家已經2026年1月啦，咁啊仲差3個月咧，就到2026年4月。咁我哋咪真係整呢一年嚟講咧，你如果炒小米咧，你真係輸咗時間值，同埋你係輸咗你啲希望，其實就冇乜必要嘅。我哋見到呢個出現咗個紅色呢一個咧，一個嘅重要里程碑啊，呢個有機會預示咧，周線角度咧，小米可以大插。咁所以大家小心啲啦，同埋我哋嗰個 RSI 睇翻咧，喂，佢由一個叫做零軸以下嗰度出現咗，咁如果你去睇呢股票咧，基本上咧就跌嘅力度大過升嘅力度啊。我哋睇下隻9992泡泡瑪特，呢隻股票咧就小心啲，點解啊？佢而家出現咗 up 咧，究竟係反大信號定咩咧？與之前所睇咧，其實佢最靚嘅一個炒上嚟嘅時間，炒咗1年幾有多啦，1年4個月。基本上你要去睇係嘛，周線嚟講，我哋去 Roblox 已經出咗個單入翻嚟呢個 Bollinger Bands 呢個範圍裏面。咁但係咧，佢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夾升，升咗成41蚊20%。呢啲咧就係嗰啲叫做淡倉補倉買翻上去嘅。咁如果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要特別留意，你 Roblox 呢個單咧，其實佢再早啲嘅漲跌嘅範圍，佢2025年7月呢個水平啊，啱啱好交界線咧，就由漲屋去到跌屋，即係話喺嗰陣時咧，其實泡泡瑪特已經出現咗，其實要陸續派貨噶啦，係咪？咁莊家要賺錢噶嘛，咁佢哋要派貨，散戶咪接貨咯，係咪？咁雖然出現咗一個大嘅一支棍 up， 但係我要睇下佢究竟可唔可以喺周線嗰度升翻穿251蚊先，升翻穿251蚊就有價格。同埋要睇翻日線圖咧，佢真係有個 up 嘅，即係話咧喺日線角度咧 ，Roblox 出現 up 咧，佢都仲有好多個交易日有機會再上嘅。不過特別上面幾層有個嘅 FVG 出現咗啦，呢啲 FVG 出現咗咧，大家要小心謹慎啊！呢啲咧有機會咧係會影響佢嗰個升勢嘅，因為呢啲嘅即係呢啲嘅區域咧有機會係要填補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咧，呢啲 FVG 嘅區域有可能成為泡泡瑪特嘅一個阻力位置，咁啊所以大家要小心謹慎。好啦，跟住我哋講一講呢一隻老泡王6181啦，老泡黃金，呢隻咧準備又開始爆上喎，點解？呢個形態上面結構係一個攬住咁上，咁跟翻金價破頂嘅話咧，佢都可以繼續升噶啦。尤其是你見到咧橫行呢啲角度咧，橫行一個浪咧，其實咧呢啲浪唔係好大，佢醞釀一個大升幅嘅準備開始咧。睇下有冇機會去到9809咁比較多少少啦。比較呢隻股比較貴少少嘅，周線角度咧出現咗個 up 啊，咦咁啊掂喎，出現咗個 up 咧，呢隻股咧以周線角度嚟睇咧，都仲係可以
繼續去升喎，即係話佢就係一個中長線嘅升浪出現咗嘅。咁啊，唔係講笑，依家開始你話唔係最低位，我哋所講嘅，我哋講呢個位置咧，592蚊買都好啦，佢都依然有嗰個力量咧，去繼續去升高上去啊。咁啊，當然啦。月線有冇得睇咧？月線咧就冇嘅，因為佢上市嘅時候個數據咧係短啊，所以個數據係唔足夠咧個 project 出嚟。不過我哋嘅周線已經非常之靚啦，出現咗我哋嘅首一次出現一個 up 啊，咁所以老鋪黃金咧呢啲咧就又係炒得好勁噶啦吓。咁我又覺得呢啲咧，喺小時圖角度嚟睇咧，你等佢回調咗之後咧，反而我覺得就更加划算。咁當然啦，我哋都講啦，你買股啊，聽咗貓仔 Sir 嘅一個分析，你就要做一個長中短線嘅方向部署啦，就唔係話我講嗰隻你就買啊，我哋都唔係叫你買添，哇，即係不過話俾你聽，呢隻咧就可以話咧上升嘅力度可以話係強啲嘅，4小時圖都係一樣啦。我等佢調整下之後啦，咁再，不過可能喺星期一開始有機會都夾高噶啦，因為金價都炒咗上去破頂啊。琴晚貓仔 Sir 都係玩黃金玩咗一段時間啦，都唔錯嘅，玩少少啦，唔係玩好長。咁因為琴日金價就去到4988蚊，有機會去到5000蚊噶啦，其實都好快破噶啦。所以老鋪黃金咧就即係都擺住佢嗰個嘅頹勢啊，即係呢啲繼續上攻嘅機會係明顯好多。咁本來想講嘅就2628中國人壽，咁其實呢啲股咧就 OK 嘅4小時圖都係 up 嘅。大概嚟講咧，如果你話日線圖咧水平咁樣走咧，之前呢個出咗個 up 咧，我哋見到佢真係有一個上升嘅力度繼續上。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哋揾到個升浪避開個跌浪咧，我哋其實基本上咧個損失咧其實可以減低好多嘅。但係我哋要捕捉到個升浪咧就唔容易。但係如果用咗 Robot X 咧，你要睇埋我哋其他嘅指標配合啊，呢啲我哋基本上都可以揾到佢嗰個升勢嘅一個嘅走勢嚟講，其實賺錢係好簡單嘅啫。即係你唔需要話太複雜，咁當然複雜嘅嘢咧，貓仔 Sir 自己都係用緊啦，但係我冇喺 YouTube 上面去講俾大家聽，因為有啲比較太深咧，可能唔係個個知，有啲時候咧真係要大家一齊去學同一樣嘢咧，大家先至可以知道喺貓仔 Sir 講嗰啲究竟係咩內容嚟嘅咧吓？點解佢會咁講咧？咁啊，遲啲大家多啲試下講咗進心咧，我哋會講多啲呢啲內容俾大家去聽。中國人壽其實再破32蚊樓上咧，係機會係高嘅。咁4小時圖都係 up 啦，不過回一回調啦，再去噶啦呢啲就。恒生科技指數咧就準備發力噶啦，小時圖咧就喺1月21號開始2點20分出現咗 up。好啦，咁節奏咧，我哋去解讀呢一個咁嘅走勢咧，有機會佢要上攻下一關咧就5837點嘅，再下一關咧就係我5870點嘅，呢76點嘅呢啲範圍，其實都大概有100點嘅距離啦，90幾點嘅距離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睇到佢小時圖 up 咧，佢有機會繼續去再向上攻嘅，所以大概嚟講咧，科技指數咧都係未有一個大升浪。不過一個小小嘅升浪咧，睇嚟咧都會出現翻先嘅。好啦，我哋今集節目我哋講住咁多啦，咁希望大家咧就多啲分享我哋影片俾你朋友睇啦，同埋咧記住訂閱我哋 channel， 我哋遲啲仲有更加多嘅內容咧幫大家，同埋如果做咗我哋學生會員咧，更加多嘅內容咧俾到大家睇嘅。多謝大家支持先，我祝大家周末愉快，拜拜。大家好啊！我哋最新嘅智能投資 AI 機械人 Robot X 咧就已經面世啦。咁呢個智能投資 AI 機械人咧係適用於喺 TradingView 平台嘅所有嘅投資產品嘅，包括股票啦、外匯啦、期權啦、期貨啦、商品啦、加密幣啦，大家就可以喺 TradingView.com 上面咧就用我哋嘅 Robot X 咧去睇到以上種種唔同嘅產品佢嘅buy and sell 息率係點樣啦。咁大家喺日後嘅交易上面咧就唔需要再憑感覺估下啦。咁大家可以係透過 WhatsApp 去聯絡我哋登記啦，或者去 Facebook 嗰度咧去聯絡我哋啦，甚至係 IG 上面咧去聯絡我哋都得嘅。咁大家記住關注支持我哋市場冷知識，我哋嘅發展。多謝大家。我哋市場冷知識有一個免費會員討論 WhatsApp 群組，用嚟討論港美股嘅市況同埋行情更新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加入噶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大家記住 follow 我哋貓 Sir 投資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